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咕嚕肉啊，試自己整下咕嚕肉。細個嗰時咧又食得多啊，因為每年我阿爺生日咧都有呢個餸㗎喎。每年生日咧隔晚咧就有個細叔伯嚟啊，幫我哋整咕嚕肉啦。啲五花腩啊，呢啲五花腩咧，我用南魚啊，少少南魚醃咗一下，跟住咧依家放個雞蛋，睇下夠唔夠飲佢先。雞蛋黃，哎呦，差唔多乾咁滯，放得太耐。唔夠先，再攞一個夠就唔使啦，都係用翻筷子好啲啊。跟住又放少少生粉落去。撈勻嘅先，煮得唔係咁夠生粉，放多匙羹落去。未炸過啊，唔知係咪咁樣呢？煮得冇咩粉包住嚿肉喎，咁樣會唔會炸到好似食豬肉乾咁啊？都係放多少少生粉好喎。咁樣就唔怕啦。好啦，又唔好粉啦，跟住就炸啦。我呢啲油咧係炸過嘢，又用返，試下成唔成功先。第一次整咕嚕肉。OK，開始炸啦。我收返中火。我飲啲粉都唔夠喎，其實係炸豬肉咁嘅款㗎，應該一開二。OK 啦，啲豬肉，我哋留起佢啦。好啦，豬肉就炸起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煮啲醬汁，撈返佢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嚟開返個醬汁。
用翻嗰個炸雞炸咕嚕肉嗰個油鑊，啲葱、青椒、兩樣椒、兩色椒，加多佢，仲幾粒鹽落去，突然間冇味啊！跟住我放啲茄汁落去。聞得咁鮮嘅，好鮮啊！聞到。放翻個薯粉片落去，跟住倒嗰啲咕嚕肉落去啦，放埋嗰啲落去啦。加翻少少魚露落去，咁樣就香晒啦。得咗，有得食。上碟啦，哦！好香啊！OK 啦，第一次整嘅咕嚕肉，聞到好香，我試一嚿先。夠晒味道。因為啲豬肉啊，啲五花腩啊，我用南乳醃過一下。呢度係半樽南乳，醃咗一下，所以呢啲豬肉係有味。同埋呢，其實呢真係唔使飲咁多粉㗎。如果你飲得太多粉呢，炸嗰時呢又太多油喎，同埋呢你整個醬汁嗰時呢，如果索得太多嗰啲醬汁呢，又會真係會太酸啦。啊，咁樣我啱啱好，唔錯，第一次整 ，good， 試下啦，幾好食又夠味。OK， 多謝關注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